Hello， 又係我 Amy 啊！今日我哋去 Marrakesh 摩洛哥馬勒格之旅。嗰度指住就係換錢嘅地方啦。原來市區都有駱駝嘅，唔使去沙漠。落咗車之後，我哋而家去緊個 Ria 嗰度啦。我哋租住喺 Medina 古城嗰邊，哇，好大間啊，好特別啊，好有摩洛哥嘅風情。呢個 Ria 大概係782蚊加幣1晚，我哋 book 咗4晚。佢係包一個管家，每日佢哋會朝頭早過嚟同我哋煮早餐，清潔等等。呢個係上高嗰個 rooftop 嗰度透涼嘅地方，又可以曬太陽。呢間屋佢係包3間房，每一間房都有獨立嘅洗手間嘅。備咗一啲薄荷茶嘅 welcome drink 俾我哋，同埋啲 cookie。一到埗，啲孫仔見到有個鋪喺度，都急不及待咁樣去游水咯。我哋喺個 market 附近揾到一間叫做 Darbar 嘅 rooftop 餐廳度食嘢，
環境係好有情調㗎。你記得，如果你嚟去食嘅話，一定要訂位啊！我哋啱啱 book 到呢個位置，影到太陽落山嗰個時間，個環境超正啊！食物我哋全部都係 order 啲比較 fusion 嘅menu。呢個就係埋單嘅價錢啦。食完嘢，我哋就喺呢個 market 嗰度行一陣，跟住就返去我哋住嘅 Ria 度啦。第二日，我哋個管家就一早就整咗啲摩洛哥嘅早餐俾我哋食。行到咁上下，攰攰地，我哋入到呢間酒店嗰度飲個下午茶。我話你睇下呢間酒店幾靚。跟住我哋就去呢個馬約雷勒花園，裏邊有好多啲仙人掌啊，個花園佈置得好靚。呢個花園建於1920年代。但係而家現任嘅管理者呢，就係 YSL 嘅 Foundation。呢個花園結合於藝術、自然、夢幻嘅花園，有藍色嘅建築物啦，有熱帶嘅植物，最出名㗎喇。園內充滿異國嘅情調，有仙人掌、竹林，有棕櫚樹嘅植物等等。整個園區嘅靈魂就係藍色，成為品牌嘅城市嘅象徵。呢度曾係畫家馬約雷勒嘅居所同埋工作室，後嚟法國嘅設計師 YSL 買咗嚟裝修佢，現正已經成為馬勒格最出名嘅具有代表性嘅景點。
好啦，我哋食晏先。我哋點咗呢個 couscous 摩洛哥最出名嘅菜式。跟住我哋就係去第一個站，摩洛哥出名嘅阿金油工場。佢哋俾咗一啲薄荷茶俾我哋試下飲，同埋用啲包包嚟點下嗰啲油。呢個阿金油佢係用一粒硬嘅果實，然之後用石磨機磨出嚟變成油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到咗阿加菲沙漠啦。你睇下，原來沙漠都有泳池喎。我哋第一樣就係去坐呢個駱駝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去試下呢個4輪嘅電單車。黃昏佢哋就有一個 dinner and show， 咁我哋食完佢哋嘅 couscous 之後呢，咁就等佢哋夜晚嘅表演啦。食完晚飯之後，個個圍晒喺呢度一個圓圈等睇表演啦。你睇下佢哋幾開心，圍咗個圈嚟跳舞。終於等到最緊張表演嘅部分啦。今日我哋去皮革嘅染坊，當然第一件事就係佢哋派啲薄荷葉俾我哋，而擺喺個鼻哥度 block 住嗰啲臭氣。摩洛哥嘅皮革，佢係傳統嘅工藝，同埋皮革嘅染色，全部都係用人手嚟染製嘅。呢個皮革嘅工廠已經超過成600年嘅歷史㗎喇。佢哋係再用最原始嘅方法，將動物嘅皮刮咗軟嘅組織後，然之後泡入去石灰水入邊，然之後再加入鴿子嘅糞便落去，利用裡面嘅含有阿蒙尼亞嘅成分
溶解皮革上嘅物質。佢哋用嘅皮嘅種類係牛皮同埋羊皮。傳統嘅染色方法可能視乎佢大細嘅 size， 可能係幾天或者幾個禮拜都未定嘅。好啦，去完皮革嘅染坊，就上佢哋嘅鋪頭，準備俾人哋鋸。呢個 sales 猛咁喺度 sell 佢裏邊鋪頭所有嘅物品，拖鞋啊、地氈啊、cushion 啊，甚至冇皮嘅 jacket。結果揀咗對羊皮嘅拖鞋。去呢啲鋪頭要好小心啊！初以為佢係用 local 嘅錢 dirham 嚟俾，結果佢話要收 euro， 個價錢係爭好遠㗎，你哋要小心，同埋一定要講價。我哋繼續喺 market 嗰度逛下，跟住個管家就唔會蕩失路啦。你估呢個係咩嚟啊？嗱，呢個原來係如果你落少少水落去，dip落去，然之後揾個手指擺喺個唇嗰度，就變咗唇膏噶啦。見唔見到個眼鏡蛇啊？唔好行得咁埋啊，又要捉你收錢噶啦！行到攰攰地，我哋揾到一間 rooftop 嘅 cafe， 飲杯嘢。呢度係可以睇到個 market 嘅全景嘅。夜晚嚟咗呢間 Leopard 嘅 restaurant， 係 dinner and show。你哋如果想嚟，記得要上網訂位啊！佢哋有2個 sitting， 一個早啲，一個夜晚。Belly dance 嘅表演係星期5同星期6都有。9:09嗰個 show 就 start 啦。
俾人捉咗去跳舞添。呢個係市中心嘅 shopping mall。今日我哋 book 咗一個 day trip 去 Orica Valley。呢個位置可以睇到阿特拉斯山脈嘅觀景。我哋又去另一個 stop 就去參觀呢個阿金油工場，裏邊都係介紹一啲護膚品啦。用嚟洗頭嘅用品同埋煮食嘅。跟住另外一個站，我哋就參觀呢個帕帕里村莊。storage 嘅地方。呢度係水房。好啦，終於到咗呢個 Orica 嘅 Valley， 我哋要行上去大概個半鐘左右。老人家就唔好上山啦。呢個架放滿咗果汁同埋汽水，佢哋係用冰涼嘅泉水嚟保持降溫嘅溫度。沿途佢有好多商店同埋咖啡室俾你飲嘢嘅，好有摩洛哥嘅風情，同埋一路行都有啲兩旁都有一啲商店喺度。哇！見唔見到馬騮仔啊？幾得意！
上山嘅路程都好艱難同埋好跣，我哋結果去到90% 嘅路程，我哋就打道回府，返去餐廳嗰邊，淨係得我女同埋啲孫仔去呢個瀑布。我好鍾意呢個環境，坐下都好。我好鍾意呢個環境，啲遊客仲擺隻腳喺度浸添，梗係好涼爽。我哋就喺呢個餐廳嗰度食我哋嘅午餐啦。午餐佢包啦，沙律、蛋同埋雞 French fry 同埋少少飯，最後有生果添，仲有唱歌表演添。Madame, I give you fruit or plant? Fruit. Hey, madame. 好啦，5日4夜嘅摩洛哥之旅就圓滿結束啦。希望你哋喜歡我嘅片，俾個 like、subscribe 我支持下，多謝。